Hello，咁今日禮拜六嚟㗎，就冇乜 schedule 啦。今次雖然返香港3個禮拜啊，但係我都冇乜安排到好多同朋友見面啊，或者係出去玩啊咁嘅節目啊。咁因為係咯，之前呢個片都有講啦，就主要留俾我媽咪啦。咁返到嚟其實呢2日都冇乜特別嘅。今日咧就我媽又晾咗出去食個 lunch 啦，其實喺樓下嘅大快大家樂嗰度食嘅啫。咁我而家咧就出去行一陣，因為咧其實我哋一家人都唔係一家點咧，我同我媽咪啦為主啦，我妹都有㗎。咁住咗喺馬鞍山呢度咧，都有一段日子㗎啦。咁幾中意馬鞍山嘅，其實而家我哋就住喺後邊嗰個錦英苑啦。錦英苑啱啱差唔多喺呢個小山坡嘅頂端啦。兩邊斜路都落得去㗎。而家我行呢邊咧落去咧就係沙灘嗰邊嘅烏溪沙沙灘嗰邊嘅。下邊咧就係利安村啦。其實咧上邊咧都我唔可以咁講，佢唔係個山嘅頂端，係呢條叫錦英路嘅頂端啊。到咗巴士小巴啦，好粗啊！喺上邊咧我都行過去啊。馬鞍山上邊有個即係舊嘅礦場廢棄咗噶啦。咁咧都有啲地方行下嘅，不過咧體力唔係幾好啦。如果有其他朋友好似我加拿大朋友咧就正啦，成日可以喺呢度行山。其實好多人都喺呢度行山嘅，呢個又亦都可以行到去西貢嗰邊。咁當然即係你如果要行到西貢咧，就要爬好多山㗎啦。咁我而家行呢個斜路咧，就落到去錦龍苑啦、利安村啦、利安係啊，然後再落烏溪沙村。咁上邊有條 highway 嘅，係一個佢以前冇，後尾先起嘅。呢度又行過上去行山啊咁樣啦。我對烏溪沙村咧好多感情嘅，但係嗰度咧好難租，一屋難求啊！但係咧喺烏溪沙村咧，我住過2間嘅，即係2個單位啦。第一次咧，我係租到個3樓連天台咧，可以燒嘢食嘅，但係我哋自己燒過一次，而咁啱嗰次咧，我就頭痛啊，燒唔到啊咁樣，但係好中意嗰度啊。行出去海灘咧3分鐘，我而家行出去海灘咧15分鐘到啦。由後尾咧個業主要裝修啊，留俾佢女住啊，咁所以咧就我要搬走啊。搬走咗一段時間，我哋去過附近嘅福安番禺啦，去過新港城嗰度新港城喺嗰度住啦。咁後尾又有一次搬翻去烏溪沙村嘅，就住地下咯。咁我係好有感覺同埋好中意嗰個地方啊！真係點講咧，人傑地靈，雖然好似唔係好正適合形容所有嘢，但係嗰度真係好舒服㗎。但係租出嚟嘅盤就非常之短缺啦。後尾加租加得好犀利啦。我哋基本上住唔到啦，咁就搬咗去錦英苑上面咧，有少少隔涉嘅，不過佢都有巴士總站嘅。整體嚟講，我係好中意馬鞍山呢度嘅，但係租一啲都唔平嘅。即係如果你相對屯門咧嗰啲貴咗佢，但係即係佢嚟講佢又點講啊？一啲人中意咯，我阿媽就唔想搬去屯門啊咁樣。我其實冇所謂咯。不過當然馬鞍山嘅環境係會好少，我自己中意多啲，唔好講好與冇咁樣啦。我而家咧就轉下，已經嚟到呢個利安村啦，後邊嗰度。過埋馬路咁咧就可以行去沙灘嗰邊啦。亦都有幾條路可以行啦。我而家咧就會行過去商場嗰邊咧落去嘅。中間冇乜嘢錄嘅，一陣落到沙灘再錄俾大家睇啦。
經過咗利安村咧，我而家已經嚟到呢個烏溪沙村嘅範圍之入邊啦。咁啊，呢個零舍舍一笪咁咧，就係村屋嚟嘅。咁啊，再過啲咧就有一啲再隔涉啲嘅村屋咯。呢度就所謂最方便，因為佢其實行去馬鐵站好快。咁啊，我真係好中意啦，特登嚟呢度再睇翻啊！呢啲我唔係住呢啲㗎，住另外嗰邊啊。不過應該條路唔經過，我就唔會影俾大家睇，費事影到人哋屋企啊咁樣啦。咁啊好靜啊，好幽靜啊呢度。狗都好少啊。咁有一部分村民啦，佢自己嘅可能即係做屋啊咁樣啦，有一部分就係租入嚟呢度住㗎啦。一路其實好多年咧，好多次都想租翻呢度，只不過咧真係租唔到。咁呢度真係有個祖墳喺度㗎，係唔得得。咁啊，隔離咧後邊就有啲新屋啦，好近嘅啫。咁啊，我以前住呢度啦，就真係行落沙灘咧，3分鐘就到㗎啦。好開心啦！車位咧就要同即係村公所嗰邊租啊咁樣。係啊，前邊有個村公所嘅。咁啊，呢度都有一個牌匾。我記得係好細個嗰陣咧，小學1年級嗰陣咧，去過烏溪沙村，叫旅行嘅學校。咁咧就我自己行，一個人咧又戇居居唔知行下咧，行咗過嚟烏溪沙村啊。佢呢個正式嘅名咧叫烏溪沙新村嘅。呢個話牌匾咧係啦，由呢度有間叫保利時代，但係一路都冇開嘅。咁啊，下邊有個長徑村啦，呢度有個路牌㗎。咁啊，我就係喺呢條路咧，嗱行落沙灘㗎啦喺呢度。咁咧黐住呢度咧，已經係烏溪沙青年營嘅位置嚟㗎啦。咁啊有晒鐵絲網啊咁樣啦。我細個咧就係啦，咦唔係喎，我覺得我有啲時序都錯咗啲。我小學1年級咧就嚟呢度咧，宿營嘅，住咗好似1晚嘅，同啲同學仔啊咁樣。跟住咧到中學咧，1年級咧又嚟呢度旅行，咁就因為當時咧其實未有馬路通到過嚟呢度嘅，咁咧就要喺馬料水嗰邊咧搭個街渡，咁啊去到烏溪沙碼頭，咁咧就去呢個烏溪沙青年營啦。咁啊，好似即係好遙遠嘅路程咁，但係而家咧就已經行到落嚟。呢度有泳池啊，好多嘢玩嘅。咁啊，而家其實有一啲譬如機構啊、組織啊搞活動啊，都會即係等租呢度青年營，因為呢度嘅營舍咧雖然有啲歷史啊，咁但係咧就比較方便嘅，即係基本上搭馬鐵啊、巴士都嚟到嘅，咁就適合好多嘅唔同嘅即係團體喺度辦啲活動啊咁樣啦。咁呢度再行落去咧，前邊就係沙灘啦，好近。見到人哋喺度玩射箭啊度。我今日以為好多，可能我喺度行山啦。除咗頂帽先，因為咧我成日點解戴住頂帽咧？就係驚吹親個頭會凍啊！因為而家頭髮短啊嘛。咁啊，但係頭先行嗰條斜路啦，行到出汗添，咁啊吹翻頂帽先。俾大家睇下啲人玩射箭啊咁啦。就係前邊熄一熄機先。咁咧嚟到沙灘啦，咁每一次咧我都好中意呢個地方，就係因為佢好似幾米畫嗰啲插畫嘅場景咁樣啦，又穿過呢度呢一層叫咩咧？灌木林，咁就到沙灘啦。
係啊，間過呢度啲水先。有人放無人機啊！呢度成日都有人放無人機，因為個沙灘景好靚嘅。今日咧唔算好天咧，係前幾日好天，我都想落嚟行噶啦。咁啊，但係咧就有啲攰啦，又陪阿媽咪啦，咁咧就搞到今日先落嚟嘅。今日咧頭先見到有少少太陽咧，咁啊都落嚟行下先啦，俾大家睇下沙灘係咪好靚？咁嘅環境咧，其實香港而家好難揾噶啦。嗰邊咧就係咧好遠處咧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就係咧以前我哋喺馬料水搭街島去，即係過嚟嗰個碼頭咧，佢應該重建過嘅，本來再冇咁靚嘅咁樣。咁啊，然後呢度咧就比較入啲啦，隔涉啲啦。一般人咧就未必行到呢度，然後再行嗰邊咧，嗰度有啲帳篷咁咧，就係有2間士多啊咁樣，係啊。咁啊可以買汽水啊，食下麵啊，公仔麵啊，然後有時可以租燒烤爐搞 BBQ 啊咁樣。嗰啲水咧又好清好靚啦。仲有可以咧同佢租嗰啲舢板啦，或者甚至佢而家唔知有冇咧。之前咧有啲嗰啲獨木舟租添嘅，咁啊可以喺呢度玩下咯。然後嗰邊咧就人比較多啲，一陣咧我都應該會行過嗰邊啊咁樣坐嘅。咁啊嗰邊就好多人啦，比較少人就行到入嚟呢邊啦。咁就對面仲有個觀音像，不過應該睇唔到噶啦。就係大埔嗰邊啦，係啊。咁啊有幾個島喺呢度啦。咁啊我以前咧喺即係馬鞍山呢度住咧，無論住錦英苑啦，或者係烏溪沙村啦，或者係以前又住過福安花園咁啦，即係馬鐵站嗰度啊咁都會成日落嚟呢個沙灘度坐啊行啊，同埋以前好多唔開心嘅嘢咯。突然間講起都有啲唏噓啊！好多唔開心嘅嘢，咁我咧就喺呢度放下氣啊，唞下咁樣，咁咧就去希望去處理自己啲壓抑啊咁樣。係啊，嚟到呢度睇下海咧，就個人都會即係輕鬆啲啊咁樣。咁我就唔錄太多，就我自己呢度唞下氣先。俾大家睇下海先啦。唔係十分乾淨啊，不過都 OK 嘅，環境好靚嘅。咁我初初去到加拿大溫哥華嗰度咧，就會好掛住呢個沙灘啊咁啊。不過咧，佢嗰度都有幾個沙灘幾靚嘅，不過係人太多咯。好啦，咁暫時錄住咁多先。後邊咧就係間士多啦。咁睇下嗰度有人 BBQ 緊啦。咁嗱呢啲咧就係佢用嗰啲電油，係咪電油桶啦？就改裝嘅 BBQ 燒烤爐啊咁樣，咁好有特色嘅。咁香港咧就用嗰啲大家好有回憶嘅，就一支叉咁樣喺度炭烤啊咁樣，好開心啊！我到而家咧都好想 BBQ 啊，但係咧就喺加拿大就多數用電同埋用咩啊？用gas啊咁樣啦，就比較難啦。唔係冇嘅，少嘅，即係用炭去烤 BBQ啊，要揾地方啊，各方面都唔好似我哋啲香港原始嘅味道啊咁樣。好啦，行下嗰邊啊。其實本來咧諗住影日落俾大家睇啊，不過今日應該睇唔到日落啦。咁呢個日落真係好無敵啊，好靚咁。咁頭先見有少少太陽出嚟，但係太多雲啦，應該影唔到日落啦。咁行翻過去嗰邊啦，馬鞍山嗰邊啦，
又俾大家睇下。後邊咧呢個咧就係我頭先講嗰個碼頭啦。咁以前咧最初冇咁靚嘅，咁後尾再鋪平啦。以前就比較簡陋啲咯。咁咧街道咧就排呢度咧就行嚟呢個烏龜沙青年園嘅大門啦。咁啊而家封住咗噶啦。咁啊因為已經再唔用呢個大門，唔會有人係坐船過嚟咯。咁啊，全部都係坐車啊、巴士啊咁樣，或者泊車啊咁。呢個行出去咧都幾舒服嘅。然後你睇下沙灘啦，咁兩邊咧呢邊就多啲石啦、石灘啦，其實就唔係沙灘啦。咁有啲人咧純粹係執蜆啊，或者唔知執咩咧。咁啊呢邊咧就有故事㗎。咁原本咧都好多石㗎。咁啊，後尾咧就有個阿叔啦，就開心嚟呢度咧執晒嗰啲石咧，就砌咗啦一個心形咁喺海中間咁樣喎。咁啊變咗地圖上邊咧都有顯示咧咩海之心啊咁樣嘅。咁啊後尾咧又有另外個阿叔咧見佢砌咧，佢又走嚟砌喎。咁我試過有一次咧就同其中一個叔傾偈啦，佢就話佢搞亂檔咁樣，砌到啲真係大龍咁啊！其實有兩個阿叔喺度砌嘅，咁但係後尾咧就而家見唔到噶啦，因為咧唔知啦，即係有啲人好中意破壞啦，咁佢就同埋咧有啲人會覺得咧嗰個所謂，因為成為咗個打卡聖地啊，咁就好吸引咗好多人特登嚟影相啊、玩啊咁樣咧，就附近啲居民咧有啲唔高興嘅。咁咧就反對啊，同埋特登拆咗佢啊咁樣。咁啊，但係對我嚟講，其實係一個點講啊，係好有心啊！見到阿叔嘅，好靚個心啊！而家冇啦，吹下河風咧，好舒服嘅呢度。今日睇唔到日落咧，就可能天快啲黑啦。咁咧嗰邊咧就係你見有啲新樓咧，嗰個叫咩咧？我都唔記得咗咯。海典居啊定咩啊？我唔記得咗啦。咁然後再去咧就嗰邊馬鞍山小心嗰個馬鐵站啊。咁啊一陣會搭巴士咧翻屋企嘅，因為條車路咧我實在行唔掂啦，太攰啦。而家再行出邊咧吸下海風先。咁啊好啦，今日講住咁多先啦，就同大家講拜拜。